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41集，就係介紹呢個油麻地站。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過咗龍天，飛落去。咁佢呢個好特別，呢邊沙中線，呢邊觀塘線，但係呢度落去都係沙中線月台。調景嶺方向呢邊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下一站油麻地，乘客可以轉乘荃灣線往中環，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Yaomatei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Chuen Wan line towards Central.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. 好啦，咁我哋話咁快就嚟到呢個油麻地站啦。咁油麻地站就係呢個白色為主啦，咁地板就用呢個閃長岩啦。油麻地咁呢邊3去台，嗰邊4去台。咁其實以前油麻地做總站嘅時候，就係呢邊3去台，呢邊4去台嘅。咁因為佢條路軌其實係左軚行駛，但係佢為咗想掩飾啦，所以就呢邊係3號，嗰邊係4號，咁順翻右軚嘅次序啦。咁黃埔沿線通車就掩飾唔到啦，就要誠實面對啦。咁呢邊3號，呢邊4號啊。咁所以其實列車就3去台就係咁樣直去啦。跟住離站嘅時候就呢度轉軌，咁樣去旺角。咁至於嗰邊就係咁樣逆線入去嗰陣時嘅4去台，跟住離站嘅時候就咁樣直去旺角啊。咁跟住2016年就為咗預備延線就呢邊4去台改成呢邊4去台，呢邊3去台，但係兩邊都仍然係往調景嶺方向。跟住就跟住去到唔知8月嘅時候係咪啊？好似係啊，8月嘅時候就4去台落下月台，3去台就上下，直到10月嘅時候就終於變成而家嘅模樣啦。咁都好神奇啦。咁我哋跟住上去荃灣線啦。上面荃灣線就呢邊1去台往荃灣，呢邊2去台往中環。咁廣播講往中環就係油麻地第一個站接荃灣線就係往中環方向啦。到旺角嘅時候咪往荃灣啦。
咁如果話太子可以過對面轉呢，咁啊自己蠢咗啦，就搭多咗兩個站啦，嘥咗時間啦。所以呢，就係油麻地站嘅時候會講往中環啦。咁荃灣線一樣就係荃灣返去油麻地會講往黃埔。我哋上去大堂啦。咁啊，大堂呢都幾特別嘅。呢度廁所先啦。咁個大堂最特別呢，就係佢用咗紅色牆。我唔知點解呢，佢咁樣設計啦。我唔知點解港鐵公司會用紅色牆呢。咁呢個就係 Stone Shop， 就闊嘅麵包、薯仔、南瓜批。上面有啲歷史。呢度就係間麥當勞啦，麥香雞包50蚊，兒童餐90蚊，炒生蛋包30蚊，熱朱古力18蚊，牛奶10蚊，橙汁40蚊。咁左邊觀塘線，右邊荃灣線啦。咁跟住我哋逐個出口睇下先。咁由呢個由邊度好呢？即係 A 出口開始先啦。咁A 出口呢邊 A1啦，跟住呢邊就 A2。其實已經望到旺角。跟住 B 出口啊，B1、B2、B1係電梯嚟嘅。跟住我哋睇下 C 出口。呢度有部 lift。呢個 D 出口。咁C 出口就係呢邊電梯嚟嘅。C 出口就只入不出，唔係只出不入啦。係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個油麻地站嘅介紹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下禮拜五旺角站再見，拜拜，See you later，小娜娜再見。